Okay, Jessie. Oh, you my little one. Yeah. Yeah. Hey. Your little booger. What are you doing? 干嘛呢？做乜啫？做乜啫？Jessie 啊？我好似阿 Jessie 咁嘅，瞓覺咧中意咁挨埋一邊嘅，咁啊最好有啲嘢咁挨住啦。Jessie 都係咁，好似依家挨住張凳咯，瞓喺笪地度，挨住張凳嘅人覺得好踏實。頭先諗住想食糖水啦，我知道啲糖水係野蜂㗎啦，野痰嘅，喜痰，食生甜嘅喜痰。但係當時真係好想食甜嘢咁啊，所以煲咗啲紅豆粥啦。點知食咗啦，依家就開始咳啦。我已經即係咳咧好咗8、9成啦，依家食咗啲糖水就係又開始咳啦，好後悔。呢個世界咧乜都有得賣，就係冇後悔藥賣。後悔又點啫？後悔得太遲啦。咩啊？哦。哎呀！Jessie 呢幾日唔舒服啊，個腸胃唔得啊。唉，今日同 Jessie 買咗啲保險啊，買咗保險就冇咁貴啦，同我睇醫生。啱啱同 Jessie 就上網買咗啲保險啦，喺公司嗰個工友俾我嘅網址，佢都有個隻狗，佢都買咗保險。其實係同公司有關嘅喎，好似公司係個應該公司唔知做咩擔保啊定點咧，唔係好清楚，要翻問清楚。去睇醫生就冇咁貴咯，保險公司俾8成，報銷8成，我就俾2成。出邊啲煙花咧，邊啲嘭聲咁，Jessie頭先想瞓覺啦，又俾佢嘈醒咗。哎呀，頭先吠到啊，咩咁啊！唔想佢咁樣吠你又用力氣啦，搞到個人又攰啦，所以放佢上嚟張梳化咯，係咪？俾條繩攬住佢咯，咪點啊？又係咁去嚟咩啦？安撫佢啦 ，Jessie 係咪 ？No worries, it's okay, just the fireworks, okay? Every year, this time, okay?No worries, honey. No worries. 對眼成日呢段時間成日流眼淚，同埋佢一流眼淚咧，咁以我嘅經驗咧，我就知道佢係唔舒服噶，流眼淚，同埋好 slow 啊 ，acting slow 啊，即係好慢啊，我個人攰賴賴咁，冇乜精神咁啊！哎呀，Jessie。No worries, honey. Okay? It's okay. It's okay. It's okay, honey. It's okay. No worries. Mama's right here to protect you. In fact, 事實上啊，佢啲狗咁吠咧，其實佢係想保護啲主人啊。其實佢係緊張、害怕佢先吠嘅啫。其實佢目的係想保護個主人啊。講到嗰個咩甲狀瘤啦，甲狀腺瘤，
我上網睇啲文章，啲人即係有好多好年輕嘅女仔，就得到嗰個咩啊甲狀腺瘤啦，然後去做手術啦。睇佢哋個面對嗰個咩啊呢樣嘢嘅發生，佢哋好輕鬆，同埋成日面帶笑容，冇乜憂愁咁。都唔驚，冇驚嗰種心情，冇嗰種行為啊態度咁。點解我咁驚嘅？一講起話去做手術，咁就好驚啦，成日喺度焦慮啦，喺度擔心，喺度害怕啦。公司有一個同事咧，佢係黑人美女咧，咁佢10年前都做過呢個甲狀腺手術啦。我成日同佢講啊，我成日同佢講我呢個嘅condition 啊嘛，咁啊，我其實我周圍即係同人哋講，我係想尋求嗰個心理安慰啊。如果大家之前睇過我啲視頻咧，就知道我同公司同事嘅菲律賓同事嘅關係就比較好啦。即係我咁認為啦，唔知佢點樣諗咧。反正佢又成日帶啲成日帶埋晒啲零食啊，嗰啲總之係嗰啲佢唔食嗰啲嘢，嗰啲人哋俾佢又唔食帶翻嚟啦。總之就呢排又累不累又買啲嘢翻嚟啦。咁啊成日帶嘢翻嚟俾我食。其實我唔中意食，我對啲零食啊，我好謹慎。因為我自己知自己事啊嘛，自己邊啲嘢食對我又好似邊啲有壞處啊嘛，所以就其實我心底裏面咧同佢講，你唔好帶俾我啦。我唔中意啊，但係又講唔出口喎，所以就變咗我攞自己嘅肚嚟做戰場嘅乜都。垃圾收購站啊，乜都咩啊，唔得啊，唔好啊，我唔中意啊，所以我就有時佢帶啲嘢翻嚟咧，咁我就同佢講啦，我遲啲食啦，或者我帶翻嚟食啦，咁樣就可以即係避免自己食埋晒啲垃圾食物啦，係咪？佢自己係糖尿病喎，佢成日飲埋晒啲甜嘢喎，啲飲品喎，飲料啊嗰啲喎，啲碳水化合物嗰啲嘢喎，即係每次我同佢提起咧，我因為我焦慮啊嘛，心情緊張驚啊，咁佢都冇安慰我嘅。點解佢咁嘅呢？咁然後呢個黑人美女咧，佢就同安慰我，佢好似我的性格，開朗善解人意，為人哋着想。哎呀，你唔使咁擔心啦，你放鬆啲啦。到時就一咁嘅粒個嘢就喺你塊面粒嗰啲咩唔知咩嘢咁啊，嗰啲麻醉藥咁你一吸咗嗰啲麻醉藥，咁你就瞓咗覺啦。咁啊一覺瞓醒嚟就完咗㗎啦，完成咗冇事㗎啦，使乜咁緊張啫？總之佢就俾我嘅印象就覺得好近人情，有人情味，好似我咁啊！我性格好善解人意，好同情同理，有同理心啊！嗰個菲律賓同事，總之就你講佢唔得，佢唔得，佢一次兩次唔得，咁我自己識做咯，唔同佢講咯。